朋友翻返嚟我哋必勤培根頭呢個 channel， 我哋上一集試咗 N.Gel 呢支筆嘅墨水，我哋今日咧就會解釋一下點解呢支筆可以做到咁順。呢支筆咧其實唔算一支啫喱筆，呢支係算係一種水性筆，因為呢啲咧係用佢本身啫喱筆本身呢啲啫喱筆嘅墨水，跟住再同呢啲酒珠筆嘅墨水，呢種液體嘅墨水混合埋一齊，成為呢一個 N.Gel 嘅墨水嚟嘅。所以呢支筆嚴格啲嚟講，算係一支熱水性嘅啫喱筆。所以呢支筆呢，你係可以叫佢啫喱筆，不過你同時亦都可以叫佢做水筆嘅。跟住呢支筆呢，都係一個非常喺水性筆做到呢個效果入邊非常非常厲害嘅一支水性筆嚟嘅。仲有呢支筆呢，係非常非常嘅推介。